跟住交俾天文台科學主任講下天氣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今朝早嘅天氣報告，我係林永津。喺大範圍星雲圖啊，會見到廣東沿岸啊有一層薄薄嘅雲覆蓋住嘅。而維港望出去啊，就見到今日咧都有啲雲覆蓋住啦。咁但係啊，去到晏晝嘅時候，我哋預料係會多翻啲陽光㗎。咁今朝早各區嘅氣温啊係介乎喺23至到25度左右。而今朝早咧，廣東沿岸嘅風勢都係微弱㗎。咁但係啊，其實喺華中嘅地方，氣壓已經係上升緊㗎啦。我哋預料係有一股東北季候風會今晚咧抵達華南沿岸㗎。咁去到週末期間嘅時候啊，廣東沿岸咧氣温會稍為下降啦，同埋天氣變得乾燥㗎。咁去到下個星期初嘅時候啊，受到季候風補充嘅影響啊，華南沿岸咧風勢會變得頗大嘅喎。咁今日嘅詳細天氣預測會係部分時間有陽光，日間咧係炎熱㗎，市區氣温啊會上升到去30度，而新界係會再高1-2度㗎。風方面啊就會吹微風，今晚咧會轉吹和緩嘅北風嘅。咁展望方面啊，我哋就預料星期六、星期日嘅時候啊，氣温會稍為下降，日間部分時候會有陽光同埋天氣變得乾燥㗎。咁我哋下個星期初嘅時候啊，風勢啊會變得頗大嘅。咁今日天氣就講到呢一度，下次再見。咁至於空氣質素健康指數，今日上晝健康風險預測，一般同路邊監測站都係低至中嘅水平。咁再睇埋啲分區氣温。